喂，朋友，恭喜發財，新年快樂啊！龍馬精神，事事順利。入嚟坐，嘿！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翻到我呢個浪漫堂嘅頻道啊！同大家拜翻個年先啦，即係馬年最緊要啊，身體健康啊，各樣嘢都進步啦。咁啊，印度人咧喺香港都落戶咗超過100年嘅，曾經係英國殖民地啦。即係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即係屋企附近咧已經有印度人居住噶啦。即係由細到大都覺得即係佢哋嗰啲kurta 就好新奇嘅，咁就係成日都想試下。由於呢個農曆新年咧，即係我屬蛇咧就要着翻啲金色嘅衫啦，咁所以咧就揾咗呢個機會咧嚟試下啲新嘢啦。即係第一樣最快實現嘅咧就係減產。咁1個月1條片啊嘛，其實最大嘅原因咧就係即係我開始食藥啦，係啲勁藥嚟嘅。咁勁藥就自然副作用多㗎啦。咁食完之後咧都比較容易攰啊，即係就需要多啲時間休息瞓覺咁所以咧拍片自然就少咗。即係第二樣嘢咧就係喂，唔覺原來浪漫堂呢個招牌咧已經就快20年啦，今年年尾咧就足20年㗎啦。咁即係我有啲架撐咧都開始損壞要修理要替換咁始終我呢個 channel 係整嘢craftsmanship 為主咁你冇架撐自然整唔到嘢啦，亦都冇乜新嘢出到嚟啦。我啲 project 咧又越搞越大啦，搞啲嘢又大件又重工序又多咁所以咧手工嘅成分越嚟越少重工嘅成分咧就會多咗㗎啦。咁又係要耐啲先一條片啦。咁都講嚟緊個 development 啦，照舊啦，即係主力就會講本地嘢為主嘅。即係某啲 topic 咧就比較海外向嘅話咧，我就會用英文嚟講嘅。有啲片就分2條音軌咯，英文1條廣東話1條啦。字幕嘅嘢就留翻AI 去做啦。但係講到 AI 嘅應用咧，我暫時都只係會用字幕去做嘅。咁當然有時有啲圖示意圖嗰啲，即係可能啲圖片人哋用 AI 做完，即係我攞嚟借用啦。即係始終我 channel 係整道具踩滑板actualization 㗎嘛，即係將你諗到嘅嘢化為現實㗎嘛。咁即係如果我用 AI 去做喂，根本就唔需要搞咁多嘢啦。因為始終 AI 對於我嚟講都係即係平面上畫面上嘅嘢做得到啦。即係現實中你要做得到嗰樣嘢咧，先至係叫做堅嘅。咁就所以咧，我暫時都唔會用啦。即係今年就係話嗰啲咩赤馬紅羊啦，會有啲咩大事發生嗰啲。即係地球另外一邊咧又繼續打仗啦。即係就算我哋身處喺香港咧，其實咧唔多唔少咧都有各式各樣嘅影響嘅。即係啲油價個船運啲物資咁當然啦，冇人希望打仗嘅。咁但係即係如果打完個仗之後，大家有更好嘅未來嘅，即係我唔係好介意咧忍一忍過啲緊日子嘅。即係我呢個世代都過咗20幾年嘅緊日子咧，都唔爭在啦。即係最緊要大家都有個更好嘅未來啫。即係各位觀眾，即係嗰啲投資咧就唔好咁進取啦，積谷防饑啦為呢個改變做好準備啦。好，今次嘅 newsletter 咧就講住咁多先啦。喺其他片或者喺板場再見大家。好，再見，拜拜。